喂，星林睇咗咁耐，有咩感覺啊？點啊，文文？唉，好熱啊！我覺得我今日落一個星期嘅雨，深圳呢個天氣真係難頂。你而家睇地下都係濕嘅，跟住而家好多我都係第一陣線嘅工人啊！有冇睇到？有冇拍到我頂帽？有個執行嘅兩個字咯。係咯，我係小隊長，工人小隊長。今日嚟咗4部吊機啊！而家都差唔多啦，跟住啲搭建工人啊，都陸陸續續一批換一批咁樣咯。進度算快嘅進度，係咯。知唔知大家知唔知呢度係邊度啊？知唔知啊？文文，深圳，我嘅屋企門口10個勤天體育場第一站，你哋有冇買票？文文，你有冇買票先？我跟得起嚟，應該就唔可以一定入得嚟嘅喎，你入得係喎，啲票好難買喎，好難搶啊！好難搶，唔係好難買，係啦，拭目以待啦。反正我哋幾期待呢一場演出嘅，即係啊，等咗咁耐，第一站自己屋企嘅演出係啦。舞台搭建就首先啦，我哋嘅地上我哋要保護啦，保護呢啲咁專業嘅跑道啦。咁我哋有好多全部都用叉車嚟叉嘅，已經呢啲設備唔係話人手可以抬㗎啦，即係都係要叉車去做呢個事情。咁而家仲有冇睇過有個吊車啦、吊機啦？吊機嘅話，而家我哋成個結構咧咁高，去到成40-50米，我哋全部都係吊車吊翻上去，跟住咧工人再上高空嚟固定位咯。所以呢個承重啊，同埋成個結構啊，真係要精確咁計算，如果唔係，真係隨時都出問題啊！你有咩？我想知點解嗱，好多人都唔知啊。喺工地，即係好似我哋呢啲已經遠離舞台架嘅地方，點解仲要戴住頂紅色好安全嘅帽？安全帽啊！佢咁樣嘅，咁都係安全為主啦，係咪？咁我哋都有分好多顏色嘅，咁就係我哋呢啲屬於最初級㗎啦，係咪？咁就係話而家大運，哪怕大運又好，其他城市嘅場地都係一樣嘅，即係好嚴謹。首先你一定要有安全帽，咁你保證你係，如果你經過施工嘅現場，係咪啊？你隨時會跌嚿螺絲批啊，跌啲咩零件落嚟，咁係咪好大鑊㗎喎？咁就係咯，大概咁呢個最基本嘅入嚟嘅一個保護咯。係第幾日啊？你覺今日係？今日如果我哋第一日呢，即係都就啱入場咯。當晚咁呢個係第3日㗎啦。好似今日呢一種場地啦，即係喺個體育場裏面，正常嚟講係用到幾多時間呢？其實如果你按翻我哋今日係即係呢個演出係15號嘅演出嚟講，應該係演3日嘅，我冇估錯。冇記錯嘅話，跟住呢，咁我哋而家今日係3號咯喎，咁你差唔多2週嘅時間，好緊張㗎，唔好睇到好似一場演出好似好簡單。我哋都有成3個月去準備時間，咁就要計翻即係好似聲音嘅覆蓋啊，咁多觀眾，我哋要點樣去燈光去編製啊？我哋就負責聲音呢方面嘅，即係音響呢一 part 嘅，係咯，多多支持我哋啦。係啦，會有更多好玩嘅嘢，現場嘅嘢，仲有你哋想睇嘅藝人，有可能啦，括號啦，係咪？好啦，我去做嘢先啦。好啦，一陣見。好，拜拜。嗱，文文，而家眨下眼，我哋又嚟咗10個勤天專業團隊呢度啦嚇，你睇睇兄弟們，我哋啱啱睇完搭建，又睇下佢哋喺度。佢哋而家喺度做緊咩啊？我啲上司嚟嘅，佢而家開始備課嘛，準備呢啲設備。咁我想知咧，大概一場咁嘅演唱會咧，要幾多隻喇叭？大隻嘅。幾百隻啊！幾百隻。係啊，幾百隻，大細。你睇下，嗱，我係1米，喂，咁星林，我係1米78左右。喂，咁星林，我問下，你幾百隻？呢幾條友平時唔係好似健身教練咁？你睇有冇睇瘦瘦地啊？嗰個咩啊？周星馳嗰場片咧，嗰啲細路仔冇睇佢瘦啊！功夫咁啊，全部出嚟單挑嗰個。係啊！嗱，我就1米78嘅，你睇下佢個高度啦。咁至少都2米幾啦，係咪啊？
呢啲都係嘅，呢啲都係要用嘅。呢邊就係啲鍵盤係咯，樂器老師會用咯，係咯。咁10個人啦，10個人嗱，正常嚟講係咪一人一個獨立嘅一支佢自己嘅咪啊？係啊，感唔感興趣？想唔想睇下？冇就係佢哋每個人都會有個即係佢代表佢嘅顏色啊、造型啊，咁佢就10支咪可能都唔同感覺喂咁啊。除咗音色特別啊，佢哋每個人嘅音色，哦，佢可能咪頭啊，同埋係啊用個牌子都會有區別。呢個叫咩啊？呢個咩嚟㗎？呢個呢個英文就犀利啦，阿庫斯。呢個係中文嚟㗎喎。冇，大概我驚你哋唔明啫，大概咁樣講。好，咁可能清晰。咁仲有嗰邊咧，我頭先睇到隔離牆嗰啲係咩嚟㗎？邊個隔離？隔離嗰個貨倉啊！咁你可以去感受下。喂，呢啲真係好似睇起身瘦瘦削削，佢真係搬到喇叭嘅咧？真係有呢個機㗎。啲工業區就係咁嘅款咯。平時嗰個麵包車就係我個座駕嚟㗎嗰部。係啊，我頭先睇咗呢啲，我真係唔係好明白啦，點解一堆嘢咁？係啊，成個系統都會好複雜咯，係咯，跟住都全部個構建就都係會一環扣一環。你哪怕一條線插錯咗，你都會係出問題咯。所以就前期我哋嘅準備會繁瑣好多咯，係咯。你睇下每一箱咁佢嗰個會標記住，我哋會黐呢個單標記住，方便係啊，方便執嘢。咁嗰邊就係每個零件啊，我哋嘅分類。譬如話我台上嗰啲音響啊，樂隊啲音響啊，仲有總調音嘅音響嗰啲。嗱，你好似音響，咁音響有分天上嘅、地下嘅，俾藝人嘅。咁藝人又有耳返啦，即係戴喺耳仔嗰度。你睇到周杰倫好似彈一琴，個耳塞揼咗，就可能佢想聽翻現場嘅聲音。又有咪啦，咁咪嘅話，咁我哋又涉及咗成個無線嘅系統。咁佢個穩定，無論係耳機嘅傳輸，又或者係講嘢咪嘅傳輸，係咯。包括我哋電纜啊，咁呢啲前期嘅喺現場嘅第一針嘅鋪墊係咯。咁大概仲有樂器咯，樂器咁由樂器老師鼓啊、鍵盤啊，咁又有啲小打類型嗰啲之類係咯。場我哋又要規劃成個嗰個咩啊，嗰個觀效啦。咁你幾萬人、幾萬個觀眾，我哋要將佢嘅聲收入埋嚟。咁現場佢喺我哋嘅製作上面啊，或者佢之後一個成個現場咁喺網上線上嘅播放啊，咁佢都係呢啲其中一部分咯，係咯。你每一次去參加呢啲啊，你有冇咩特別覺得特別每一場有咩特別感觸咧？最大嘅感觸就係最大嘅感觸啊！咁就係有時可能就係搶時間啦，因為係的確每個地方嘅運輸係好困難，因為有啲場地佢會限行。咁限行嘅話，我哋會細車每個細車嚟倒每一件貨，咁你個時間成本係好大嘅，咁你就會可能影響下一場嘅演出咯。經常會遇到啦，如果你喺外場啲天氣啊突然之間變化，黃色暴雨、紅色暴雨，安全一定係最重要㗎啦。你首先你100幾200個工人喺現場，又係保證到工人搭建安全同埋觀眾嘅安全，呢個係肯定係每一個政府每一個城市佢公安部門啊，佢哋係最重要嘅一環嚟㗎啦，係啊，所以呢個我哋係不容忽視咯，係咯。